3個房、2個房加1個客廳，全部面海嘅。係，所以咧就成就咗佢呢個超級無敵大嘅一個大露台啦。啊，先俾大家睇下個露台有幾大先啦。呢個露台足11米幾啊！11米幾啊？有啲露台有。係啊。然之後呢個景色，大家睇下係咪你哋中意嘅？你睇下飲茶都可以分兩區。下晝好啊，老鄧。下晝好，魚仔。今日同大家say個 hi 先啦。係，歡迎大家收睇我哋嘅頻道，我係老鄧。我係魚仔，老鄧啊。係。今日陽光明媚，不如我哋去拍套6期嘅好唔好啊？就係你思想拍一套一線海景嘅單位係咪？係啊，前幾期出咗別墅，出咗唔睇海嘅，出咗單價6000幾嘅，拍到高品質少少嘅。係啊，價錢雖然講貴，但係我覺得係物超所值嘅房。咁係幾大㗎？125啊。125，兩房？3房2衛，一線無敵海景。係咪咁堅先？肯定係啦，西南朝向睇山睇海睇日落。咁我哋帶住疑問 ，Let's go。OK。OK，我哋而家係錄到呢度啦，老鄧係嘛？係啊係啊，咁而家我哋見到個沙灘啦，沙灘邊成一條咧，呢度就係一個觀景綠道。你可以見到咧兩旁啲樹啊，都係綠樹成蔭嘅，好舒服嘅一個狀態啊！佢呈現呢個春夏秋冬嘅一個季節。每個季節嘅話咧，都會有啲樹種喺呢邊嘅吓，都會喺呢邊嘅，所以可以講話係一個四季常春嘅一個狀態啦。係啦，而家下晝5點零鐘啦，可以睇到日落咯喎。但係搵一個好呢個鏡頭俾大家睇下。唔好講我啊，乜嘢？側邊好多人游水喎。有，自從做咗呢幾隻防沙網之後，好多人啦。飲茶啦，露營係咪？係。踩下單車仔。呢個都係佢嘅喎，好似喎。點講咧？呢一件我覺得最舒服嘅季節就係而家咯，即係國慶後咯，人流會比較少啲。係啦。然之後享受到人哋享受唔到嘅嘢，係真正好似真係感覺喺國內，但係又好似去咗國外嘅感覺。係啊，我俾大家睇下呢個日落靚唔靚？真係好正啊！哇，呢個日落，大家睇下中唔中意？呢一邊嘅話就小景灣呢邊就偏西南少少嘅，正南向海景，然之後可以睇日落睇日出㗎，喺沙灘呢度。係啦，咁喺度平時喺度露下營啊，係咪？甚至唱下歌都冇問題啊！哇，佢呢個防沙網好似多到好多隻喎，係嘛？係啊，因為即係有要求啦，有要求啊嘛，大家即係都想落下海游下水咁。咁亦都即係政府大亞灣政府都係為咗亦都要迎合各位遊客嘅一個需求，同埋咧亦都安全意識嘅保障，所以咧佢咧就圍咗起身咯，做咗防沙。嗱，呢度有救生員嘅，你有見？係，都係好安全嘅一個狀態啊！咁而家我哋已經係經過咗1期呢一部分噶，1期咧之前都講咗啦，係13年起嘅，咁到家10幾年咧，睇起身咧仲係好靚嘅一個小區啊！只要第一次過嚟嘅，我相信冇邊個朋友會覺得呢個小區係唔靚嘅，即係覺得隨便影一張相，好似都出到片啊！真係唔係誇張。呢邊套房好似賣咗咁嘅，點解喺度裝修嘅？哦，唔係呢個係出租嘅狀態嘅。如果下期需要有興趣嘅都可以。呢個唔係賣咗咁樣，好似喺度裝修喎。係啊，呢個係同大家講下，呢個係華人小景灣1期最貴嘅產品，196平嘅4房複式。係啦，而家房價應該係500幾萬左右嘅，但係真正喺度售嘅話係比較少，因為每一棟就係得2套。係啦，而且係呢啲小高層單位先有嘅。係啊，複式，然之後咁近海嘅，相信住喺呢度可能都要碧桂園嗰邊嗰啲超豪別墅先對標得到啦。景色嘅話真係好靚嘅。係呢啲其實下一期如果真係約得到業主都可以，我哋都可以出一期啊。係比較少啲咁嘅單位。係確實睇房我亦都要預約啊，呢啲單位。比較因為呢個正啊，我中意啊，釣下嘅。釣魚係嘛？係你買翻個咯，我哋又釣下咯，釣下出一期。OK， 咁我哋而家到6期呢度啦。係啦，呢度有沙灘公園啦。係。就會睇身個外立面就比較硬淨嘅，佢呢個呢邊就會新好多咯，21年左右交個樓，大概就4年樓齡左右。大家睇下呢個
綠樹成蔭嘅，係咪你哋中意嘅？然之後我哋即刻到樓下啦，我哋閃完上去同大家講解下嗰套125，我覺得好必須要睇啦嗰套房。OK， 好。於對岸共舞單人舞，航海加雪風浪愛得浮躁，轉轉角度，我問你問上太空，逃離人間的黑洞，遙遙投別。好，電梯上嚟咧，你可以見到咧，我哋而家呢個樓層咧就係一個39樓嘅。你可以見到佢背後咧就睇一個麒麟山脈，遠處仲可以睇到呢個高樓嘅。景色我係相當之 OK 嘅。入嚟咧仲有一個入戶㗎，入戶呢度係一個露台位置，仲有一個半贈送嘅。呢邊已經做咗一排嘅櫃話，嗱，燃氣入戶嘅，已經封起咗呢度㗎嘛，做咗收納啦，睇起身有一排個位。都幾企理喎，唔係講笑。肯定幾企理啊！即係佢有裝到個，即係放到好多雜物。入戶花園呢度封咗嗰啲業主個品味都唔會太差。係啊，呢度開咗窗嘅話，就真正做到南北對流啦。南北對流啦。咁佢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我哋講嘅6期入邊，即係觀海圈6期，佢有分大地塊同埋細地塊嘅。而家我哋呢個係一個大地塊入邊，即係社區相對嚟講會比較闊落啲嘅。咁入到嚟咧，你可以見到咧，成個開間咧就去到4米咁上下嘅。呢邊咧就係一個餐台位置啦，已經做咗一排嘅壁櫃啦。哇喂，佢做咗呢個叫咩板啊？嗰邊係收納嘅。呢邊收納嘅。係呢邊收納嘅。然之後呢邊就放紅酒啊，放洋酒嘅。就係咁整幾舒服喎。係。呢度完全可以容納一個小圓台嘅位置啊，係冇問題嘅。咁過到嚟呢邊再睇睇佢嘅廚房啦，廚房啦，唔係講笑啦，燃氣㗎。如果唔係冇話老鄧又水你啊，又話又用電啊，唔係啊，用燃氣嘅，而且咧佢換咗個爐啊，老闆嘅。係呢邊咧就係一個明窗嘅。星盤啊唔使講嘢啦，相當之大啊。之前咧睇知業主喺度係住家嘅。住家。咁近期咧就考慮過賣啦，咁就攞出嚟做民宿嘅。反正咧上面咧亦都係加咗一批呢個櫥櫃。呢個唔係開發商自帶㗎。係業主自己裝上去，加裝嘅，係加裝嘅，都啲板材篤聲嘅喎，唔係講笑，係可以啊！嗱，雪櫃位置咧，可以擺一個係幾多升啊？呢個200幾升嘅，200幾升夠使啦，夠啦，一個家庭咁樣。喂，我發覺呢邊啲業主都有個愛好啊，呢個係冇忘記，係中意放角錘，打下麻雀仔，摸兩盤麻雀，喂，坐喺度，我感受下先。老鄧替你哋感受下。哇，喂，坐喺度有啲 feel 啊！睇下個電視，半山半海咁啦，睇攰咗電視係咪？呢個電視幾多寸㗎？睇75寸，應該有70-80寸啊，係啊，好撚死大啊！哇，呢個客廳啊夠晒大啦。咁平時啊，啲朋友喺度食支煙酒，飲杯紅酒，望住呢個海景。搵乜嘢心情都調節過嚟啦，係咪咁講先？好想出去外邊望下喎，唔得算啦，我哋睇先睇休息區先喎，好唔好？嗱，佢呢度咧全部做咗呢啲背景板嘅，交付嗰陣時咧就喺呢個預交7、8牆嘅，但係咧佢做咗呢個唔係喎，佢黐咗預交7啊，佢係塗咗一個藝術7嘅，係預交7，防腐㗎，防腐防潮，係啦，幾好啊！哇，全屋都有喎，全屋都有㗎。咁呢個都成2皮幾喎，差唔多要啊，因為佢積大啊嘛。呢個係1250尺左右嘅。1250尺啊，嗱呢個咧做咗櫃嘅，你睇見得都好新穎㗎。佢呢度咧做個書台啦，係咪？壁籠嘅位置全部都可以收納嘅，而且佢啲櫃嘅板材咧都係用得幾靚喎，我發覺啊。定製㗎，差極有限。到頂喎，係到頂定製嘅。嗱呢個皮嘅一個嗱，而家已經做咗民宿㗎。咁咧，佢呢個層高咧就係3米啊，3米標準層高嚟㗎，3米。哇喂，就呢個房都已經不得了咯。都係睇一線海景嘅，好正喎！就呢個房已經，喂，媽媽瞓喺女仔，喂，瞓喺呢度。係啊。就咁一拉開窗簾，見到呢個海，就睇埋呢啲船咁，久不久咁經過。如果天氣好，可能仲可以望到對面嘅。可以啊，不過陽台景。得啦，收。最後再睇人台。係。咁啊，呢度咧。就係一個公衛啦，嗱亦都係有窗嘅，有窗嘅，換咗呢個馬桶啦啊，係，換咗智能馬桶啊，咁啊呢個
簡單介紹下咧，6期好似我哋都未摸過呢度，俾大家睇下。嗱，佢亦都背後咧做咗收納式嘅，收納。咁啊個塊鏡面咧就好闊嘅嚇。咁啊呢個洗手台呢啲板材咧係 Total 嘅，大品牌。貼近啲，因為佢呢個交付嗰陣時咧，相對嚟講係唔可以講話最高配，都係次頂配置嘅。係，因為6期2房就多啦，3房一棟樓每一層就得2套，係一套140啊，125啊嘛，一套125嘅，比較實用型嘅。呢度仲可以瞓人㗎。佢本身係嗰個飄窗位置啊嘛，然之後加咗個簾。呢邊有望山景啦，加上啲日落好靚。係啊，火燒雲啊。火燒雲。呢個貴有啲意思啦，做咗好新啊咁講。好多觀眾朋友可能會想問我點解咁靚嘅房業主要賣咧？人哋買房，我哋通常都唔會問佢哋點解咩原因嘅喎，因為就好似我哋去買嚿豬肉咁，豬肉佬都唔會問我哋點解會買嚿豬肉啦，係嘛？其實咧，我哋中介咧做嘅最主要咧就係2個方面嘅啫，一個保證呢套房係清晰交易嘅，係。第二個咧就係了解呢套房仲有冇空間，呢個客戶最關心嘅，係啦。所以咧其他啲私人問題咧，坦白講啊，咩出國留學啊，有咩小朋友考上清華北大211啊985啊，咩學區房啊等等，係各種原因，我覺得啊。我喺我眼中覺得就係呢套房夠唔夠性價比嘅，係啦。呢一個嘅話係主人房嘅一個套間啊，都係有窗，亦都明窗嘅。係，哇喂，佢呢度做得好啊！佢呢度做得好，做咗個化妝台啦，書台啦，呢啲冇間，啱啱好係有個窗喺呢度嘅。然之後呢度就同樣個櫃啊，係，全部都做到頂嘅，做到頂嘅櫃。哇！呢個板材講真，應該都係。可能都要過千一房，一家6口嘅衣服應該都夠放啊！有啊，綽綽有餘啊！你睇呢邊啊，呢度就主人房，反過嚟係主人房位置，佢亦都係做咗內籠啊，全屋都做咗呢個藝術漆喎。呢個咯，漆面可以睇起身係好唔一樣嘅，係好舒服啊！佢呢間屋合氣保養得真係相當之唔錯，真係可以講一句就係你直接買入嚟，執都唔使執噶，直接住。掃下地咯，最多係換啲咁啊4件套啊，搞掂啊，直接可以入住啦，真係好新淨，全部嗰啲沙發，哎呀，幾難受。係啊，靚嘢嚟嘅，我覺得。而且咧，佢3個房、2個房加1個客廳，全部面海嘅，係，所以咧就成就咗佢呢個超級無敵大嘅一個大露台啦。啊，先俾大家睇下個露台有幾大先啦。呢個露台足11米幾啊！11米幾啊！隻露台有，係啊。然之後呢個景色，大家睇下係咪你哋中意嘅？你睇下飲茶都可以分2個區域嘅。係。然之後個日落嘅話要打斜少少先睇得到吓。係。然之後呢一邊嘅話都係嘅，因為佢呢一個係屬於端頭位，所以嘅話佢視野係開闊好多嘅呢一套。好正啊！睇下底下咧就睇呢個沙灘公園啦。沙灘公園啦，沙灘園景，包括底下嘅呢個小洋房，再遠望出去嘅，包括呢邊嗱順寮啊，我哋烏山頭山脈啊，5公里嘅濱海綠道啊，別墅區啊，甚至去到雙月，全部都睇晒。係，因為佢樓層夠高啦。係啊，樓層夠高。因為呢套房嘅話就西南朝向，然之後東邊我嘅話就睇得少啲咯。係啦，但係呢個房位係咪可以每日喺度跑步啊？我覺得 OK 噶，唔好話跑步啦。嗰啲觀眾日日都話我，喂，套房你都攞嚟跑步，有冇咁多跑步噶？下邊跑步冇咩？係咁又係。咁的而且確下邊跑步好好多嘅。有啲道理，有啲道理。咁喺度飲下茶係咪幾舒服？佢飲茶區亦都係分2個啊，就係呢度年輕人一個，然之後呢度食煙嘅一個，唔食煙嘅一個。冇錯，係分區域啊，甚至可以將裏邊嗰隻麻雀台搬出嚟都得，啱都係有電掣嘅啦吓。係啦，亦都有啲業主咧就將呢個做咗，我哋咪之前睇一套係佢做咗成屋嘅一個定制嘅，咁啊將佢全部做咗呢個叫啲咩微水泥啊嘛，即係成屋整咗佢，成個做得好闊落嘅。係，不過咧呢個就係要題外話啦，可能要加更加多嘅呢個心思啦。好啦，咁而家我哋睇呢套房，你可以見到真正嘅南北對流啊，南北對流，當年一房難求嘅單位，而且呢個樓層咧。當時我記得係橄欖式定價嘅，30幾啦，可以最貴嘅，30到唔係25到35之間係最貴嘅，然之後39係
平幾萬蚊左右嘅啫，係啦係即係中間樓層係最貴嘅。第二檔呢個屬於第二檔嘅價位，係第二檔所以都係相對嚟講比較高嘅。嗯而且呢個單位呢個樓層咧，當年真係要識好多人先買得到啦。係咁講啦啊，咁老鄧啊，最關心個環節啦，係啦，呢套房幾多個積㗎？呢套房重申一次產權面積125個方，1250尺，然之後一手買入嚟幾錢啊？一手買入嚟大概200出頭啦。唔得，呢套唔得啊？ 260左右啊！呢哇套嘢，260我記錯咗，唔好意思啊。然之後而家二手嘅話，呢個業主喺度買緊210萬左右嘅，嗯，係當然啦，呢個價有得傾，但係具體可以傾幾多呢？就未摸到業主個底嘅，因為呢套房我哋啱啱收翻嚟未幾耐，係冇錯。係然之後嘅話，你哋感興趣嘅可以先過嚟睇房，先睇樓啦，係睇再傾啦樓，你要揾得到你自己心儀個嘅單位先，然之後我哋最着重嗰個單位嚟幫你哋殺價錢。咁樣點解今日睇呢套單位咧？仲有一個原因就係因為呢個單位就得呢一期有嘅啫，就得呢一期有嘅，而且佢係真正做到南北對流啦，又大燃氣啦，又係三房啦，又係大露台啦，仲有做一個現象咧，就係佢出產好少。而家喺度售緊嘅應該5隻手指頭都數得晒啊！5套唔隻手指頭數得晒唔係幾十萬套啊，係得5套喺度售緊嘅係啊，二手房。5套收得晒。兼且嘅話，價錢基本上都喺度250萬左右啦，即係原價喺度賣緊啦。因為佢賣嘅少啊嘛，自不然佢個價錢就浪咗起身。冇辦法啦，你發票價260啫，但係佢成本價可能去到300蚊，300以上啊嘛。你睇啲裝修你又知啦，係咪先？係啊，所以呢套單位其實都係好正嘅。再睇下個景。咁我哋最後咧就俾大家再睇睇呢個景好冇？睇就睇呢個景都已經相當之炸裂啦，都唔使講嘢。係，OK 啦。各位觀眾睇下你哋對呢套房仲有冇其他疑問？有其他疑問可以隨時 Q 我哋又得，然之後左上角加老鄧個 WeChat 又得。係，我哋見到會第一時間覆嘅。然之後呢，我哋今期視頻就差唔多到呢度啦。老鄧同大家 say 個 bye 啊。OK，咁我係老鄧，我係魚仔。咁我哋係逢周二、周五去更新嘅。最後俾最靚嘅景去俾觀眾去呈現下。OK，而家日落睇到你有少少紅啊，好靚啊，今日。好似關羽咁啊。係啊，OK，各位觀眾，咁我哋下期再見，拜拜。拜拜。